蒸咗我都預鬆啲噶啦。佢真係唔會咁韌嘅。串菇咧，咪話佢脆口嘅。點樣脆法咧？其實你咬落去你先感覺到嘅。咁啊啲滑雞好難滑嘅喎，呢度20零蚊，仲要有埋飯食咯喎。我相信好多網友成日都會呢期都睇我一個人蒸飯咧，啲飯得唔得咧？個狀態咁。各位網友大家好，歡迎又翻到嚟叻仔廚房啦。嗱，今集咧我就喺個急凍櫃嗰度揾到包呢啲嘢喎。咁呢包咧就係急凍嘅鮑魚仔啦。咁其實佢蒸起上嚟咧就會細隻啲嘅。呢啲都係長老買落嘅嘢。咁啊長老去旅行，咁我就清下個雪櫃啦。有冇攞個兜俾你啊？咁可以點做好咧？所以咧，我哋就配翻塊雞扒俾佢，方便我哋咧可以一次過蒸咗佢咧，即係鮑魚蒸雞飯咁啊，夠晒 perfect 啦。同埋呢隻肉質咧都有啲唔同噶，一陣再講啦。我哋去買咗塊平靚正嘅雞扒先。今日要整個一人餐，最少都要執翻少少雞扒。求其買2塊雞扒就夠晒數。好，2塊唔該。你唔開？係啊，我都整唔開，我一睇就知。18蚊，8通唔該。2塊雞扒都18蚊啊，即係1磅多啲嘅，咁啊夠2個人食嘅。我1個人食1塊多少少到啦。好，又翻去開工。好啦，又翻嚟廚房啦。咁呢塊平靚正嘅雞扒咧，大概9蚊到1塊啦。其實佢都好厚肉嘅，其實應該都夠2個人食咁上下噶啦。咁我哋一陣先再算。咁啊，急凍雞扒買翻嚟，記得揾啲鹽水去浸佢咧，將佢啲雪氣辟一辟佢先啦。咁我哋先去搞咗呢啲鮑魚仔先。嗱，其實我都冇試過用呢啲鮑魚仔嘅，但係逢係急凍貨咧，有樣嘢好就係雪死咗啲筋。咁你會見到佢啲鮑魚咧係比有啲新鮮鮑魚咧冇咁彈身嘅。OK 嗱，所以呢啲就係急凍嘅好處，同埋打風落雨都食得到啊嘛。呢啲都係幾十蚊包嘅啫。咁啊，今次咧我自己一個人頭啊3隻到嘅啫，不過做多少少俾大家睇，我係做4隻啦。咁其實呢啲鮑魚仔睇落去都起得好乾淨喎。嗱，連個嘴啊腸咧都幫我哋去晒喎，都買得過啊。不過都要檢查下。咁啊，你都會見到有啲啲內臟嘅嘢喺度嘅，搣晒啲內臟先。之後諗都唔諗就落翻少少生粉去散佢啦。咁你見佢咧散佢嘅時候咧都好軟熟嘅，所以呢啲最啱咧就係要嚟就咁攞去蒸。散完過翻水就 OK 啦。記得揸啲水出嚟。之後我哋就盡可能將佢多餘嘅水分咧，盡可能印乾佢就 OK 啦。咁呢啲咧記得揾啲鹽啊，散一散啲雞皮啊，咁樣乾淨啲啦。咁其實雞扒咧最緊要咧就我覺得就係呢幾條筋，呢幾條筋咧一定要切咗佢。嗱，佢好硬嘅。咁你如果係見到啲多餘嘅脂肪，我哋就 cut 咗佢。跟住每逢雞扒咧都會有個位特別厚嘅，咁我哋盡可能咧平均啲啦。咁我哋界一界開最厚嗰個位置。咁啊變成一塊雞片，咁你縮咧蒸起嚟一縮咧縮1/3度，咁我哋做翻一啲雞片出嚟。因為雞片咧佢食落去會滑身啲嘅，我哋呢次咧主要咧都係做滑雞，咁我哋咧就會用片嘅方式，但係又唔使話片到咁薄嘅，大概係咁上下左右啦。切好晒一片片咁上下嘅 size 之後咧，嗱呢啲雞片咁你食落去咧先至會更加之滑，太過厚咧真係難滑啲嘅。咁我哋隔好晒啲水啦，即刻就要醃佢咯。少少嘅鹽，少少嘅糖，胡椒粉一定要落㗎，落重少少唔緊要，因為我哋啲急凍嘢。少少嘅頭抽，調下味嘅啫，上面有少少色咧就會好睇啲嘅。之後落翻少少嘅酒，之後我哋先撈勻咗呢一個汁底先，等佢索咗啲味入去先，逐步嚟，咁樣咧啲嘢先至會好食嘅。上面幫佢按摩下。你一路按摩佢咧，佢就會收晒啲汁落去。好，見佢冇晒水啦，即刻落翻大概係1至到2茶匙嘅生粉落去。咁你啲雞咧先至可以張住佢，保護啲雞肉啊，更加之滑啊。食晒啲生粉之後，我哋想做媽媽嘅味道。媽媽好多時候冇薑蓉嘅，所以好多時候咧都會落啲薑啊、葱頭、葱尾啊啲落去。咁我哋咧可以跟手落埋啲生油。
咁啲雞咧就會更加之滑啦。又係撈勻佢嚟醃，醃幾耐到咧？15至到30分鐘咁上下就夠噶啦。咁咪最好咧，夏天咧就擺喺雪櫃度醃啦。咁啲薑味啊、葱味咧都會落晒落去嘅。咁呢個就係長老嘅味道啦。差啲就唔記得咗，我哋仲有啲鮑魚仔，我哋照樣放埋落去。咁我浸咗2粒嘅乾冬菇啊！記住咧，你去玩呢啲冬菇嘅時候咧，我哋食嘅係串菇，真係1寸左右嘅啫，啱啱浸起咗3-4個鐘頭啊，所以佢就大過啲。咁你食起嚟咧會好爽脆嘅呢隻菇，又唔使話浸太耐。你如果買啲大花菇咧，有排你浸啊，呢啲大概浸2-3個鐘頭到啦。嗱，我哋和一和味，先至由得佢繼續喺度醃啦。咁我哋唔使嘥咁多時間去醃呢啲嘢咯。咁趁住醃雞嘅時候，梗係把握時間煲翻個1人碟頭飯先啦。你想去學點樣去整嘅咧，不妨留意我蒸梅菜扣肉嗰集啦。咁我哋就先蒸佢20分鐘先啊。差唔多醃好啊，啲飯蒸好嘅時候，我哋咪落埋呢啲嘢落去個盤度咯。咁啊，越大個盤咧，你有位放越鬆咧，你就越好蒸。打翻薄佢，盡量都唔好俾佢層層疊，鬆翻少少氣。咁呢啲葱咧，你要唔要好咧？我就冇所謂嘅。咁一般咧，長老咧就會攞翻起晒佢咁啊。咁我哋啲鮑魚，你咪擺啲光眼處咯，順便砌埋個火。咁最後咧，我哋仲要加翻啲好嘢落去嘅，攞翻啲新鮮嘅薑絲啦。咁仲有咧，我已經切咗啲陳皮絲落去，每個擺幾條落去，因為鮑魚咧真係好夾呢個陳皮。好啦，20分鐘之後咧，個飯咧就繼續喺度蒸緊，咁啊未蒸好嘅。咁啊呢個時候記得洗翻乾淨呢個餐之後咧，就順便就放埋入去啦。咁啊呢啲咧全部精心挑選過，你先至啱 size 啊，真係唔係講笑。即刻吸翻住佢先啊，啱好啊。咁啊繼續用翻呢個火力，我哋一般咧我 set 咗個鐘嘅，咁大概15分鐘以內應該都冇問題嘅。如果你係打薄啲，即係啲雞扒，如果你切到好厚嘅話，隨時要20分鐘。咁15分鐘咧就連埋啲飯正常都熟晒噶啦。咁我哋一陣再見啦。好啦，15分鐘之後蒸好未咧？其實就好難失敗嘅，因為蒸咗我都預鬆啲噶啦。因為一般咧都係12分鐘左右都 OK 嘅。其實你望一望到啲狀態咧，啲雞件咧一縮埋咗就差唔多啦。咁呢個時候我哋仲有啲咩可以做咧？我覺得加翻少少豉油啦。咁趁佢熱嘅時候咧，想去更加之香嘅話咧，加翻少少黃酒或者白酒，揈翻啲落去。因為咧你要熱咧，你啲嘢先至揮發到嗰陣酒氣出嚟。最後嗰啲頭頭尾尾嘅葱，咁啊落埋落去。咁我哋呢餐飯就已經完成咗啦。咁呢一個就係叻仔牌嘅急凍鮑魚滑雞冬菇碟頭飯啦。咁啊，希望大家中意今集呢個快靚正嘅分享啦。咁啊，記住咧，呢個急凍鮑魚咁樣蒸就 OK 喎。如果你新鮮鮑魚蒸8分鐘到就好啦。呢啲急凍嘢我哋就冇所謂，蒸10零分鐘佢都一樣好正嘅。咁啊，如果喜歡影片，記得點讚、分享同埋訂閱頻道，因為有你支持就係我嘅拍片動力啊！喂，終於就嚟到試食嘅時候啦！嗱，睇下隻鮑魚仔啊！嗱，一隻叉埋去做咗個比例俾大家睇，佢真係唔會咁韌嘅。一篤落去，特登咧攞啲刀叉試下嗰個韌力，少少啦，即係都會有少少韌韌地嗰個，始終都鮑魚啊嘛，試翻啖先少少。聽唔聽到啲咀嚼聲咧？佢係冇咁韌嘅一定。所以如果你話長者啊想食下呢啲嘢咧，戒翻幾個菠蘿花，咁你就好咬好多啦。嗱，咁我成日都話串菇咧，咪話佢脆口嘅。點樣脆法咧？其實你咬落去你先感覺到嘅。佢唔會韌嘅，一咬落去斷開咁樣樣，好好食啊！呢啲串菇又肉好滑啊嘛。咁啊啲滑雞好難滑嘅喎，因為我哋用雞扒啊嘛。嗱，成本加埋都係9蚊塊雞扒，仲要加多10蚊8蚊嘅鮑魚，呢度20零蚊，仲要有埋飯食咯喎。我相信好多網友成日都會呢期都睇我一個人蒸飯咧，啲飯得唔得咧？個狀態咁。所以最緊要方便咁去做就得啦。試翻隻雞先，好難話係啊。有雞味。如果你喺出面食啲雞雜咧，係浸水浸咗好耐，一啲雞味都冇。呢啲急凍雞扒係會有些少雞味，好食。有機會試下，試到好食又方便嘅，記得留言話我知啊。我哋下條片再見，拜拜。突然間喺個雪櫃度仲有少少菜，快啲烚埋佢先。
又有嘢多煮菜食啊！所以有時屋企煮飯真係幾好啊！雪櫃有乜就攞啲咩出嚟整啦，慳唔少啊！出面食飯真係好貴啊！拜拜。嗱，呢個好正啊！層層疊嘅碟頭飯，仲有啲咩可以錦上添花啊？你見個肉餅，咦正喎，仲有啲肉汁出嚟咁樣喎，再落埋啲熟油落去，咁啊夠晒滑噶啦！咁啊希望大家中意呢個真係層層疊式嘅蒸飯兼埋呢一個梅菜肉餅。